究竟乜嘢係潛意識？人有冇靈魂㗎？社會上咁多奇形怪狀嘅狀況，催眠、多重人格、鬼上身、援交、夢境，係咪有得解釋嘅呢？啲人話已經係科學同埋靈性結合嘅時代，心理學家又點樣睇啊？我係安靜，逢星期日中午12點到2點，我喺城寨練心術入邊話俾你哋知。好，嚟到我哋今日練心術嘅節目咧，今日咧就非常之特別咧，請到一位嘉賓。咁我介紹一下呢位嘉賓先啦，叫做 Tommy 啦，咁樣係啦。咁 Tommy 咧，大家可能之前喺 Eddie Sir 個節目咧，即係阿大恩個節目啦嚇，舊時好啲嘅時候咧，都見過佢一次同 Eddie Sir 一齊做節目噶啦。咁嗰集咧就講監獄嘅故事咁樣嘅嚇，咁啊點解我會請 Tommy 上嚟咧？因為咧今集咧我就有一個好特別嘅題目啊，就係講一個獄警同埋囚犯嘅，而 Tommy 咧就係二者合二為一㗎，係啊，一個非常之好傳奇嘅人物嚟嘅，唔係絕對唔傳奇，但係真係好難，即係嗰個角色身份啊，嗰個嘅咁大嘅轉變啦嚇，即係對我哋一般人嚟講，其實對監獄呢一個嘅概念其實都唔係真係好知入邊個世界係點嘅，即係除非你喺入邊做過或者喺入邊住過，就會即係而你係同時間做過又住過喎。係冇錯，或者我簡單介紹下先啦。咁冇錯，我係不過其實兩個身份咧都已經相距成30年咁滯嘅，20幾30年嘅。咁我係喺1982年係入職懲教處嘅，咁大概係服務咗4年度啦，咁我就離開㗎啦。咁一路嚟講都係喺社會上面打工啊，跟住又做生意咁啦。咁喺2011年咧，就因為一啲嘅民事嘅嘢啦，唔係民事嘅嘢，叫做我哋叫做文科嘅嘢啦。咁俾 ICAC 控告，咁分別係喺2011年嘅9月咧，係被判有罪，坐咗足足1年監嘅。咁另外就同一件事啦嚇，咁啊第二次落 charge 啦，咁好彩啦，中孖寶啦嚇。咁喺13年就喺都係坐過另外一個監獄啦，係不過幾個月嘅啫，係好短嘅。兩次係唔同嘅監獄嚟嘅。一定嘅。一定添㗎。一定嘅係。哦，即係第一次入去嘅監獄，永遠同第二次係唔同㗎。係冇錯。我呢個幾得意，陣間可以分享到。呢個係懲教處管理囚犯嘅手法嚟。哦，係啊，點解咧？點解啊？好多原因嘅喎。第一就係叫做新嘅，即係第一次坐監啦嚇。咁我哋叫做白手嘅。白手冇錯，白手即係第一次坐監嘅人啦。佢對監獄係完全唔熟悉啦。佢要一啲嘅，即係會係擺埋一齊嘅，會係將一啲嘅嗰啲白手嘅囚犯，叫新人啦嚇，係冇唔係叫新人啦，即係總之係第一次坐監嘅人咧，擺埋一齊。而係第二次坐監咧叫黑手。咁唔單止第二次坐監噶啦，可能係3、4、5、6、7次，嗰啲都叫黑手嘅。係啦，冇錯，嗰啲叫黑手噶啦。咁嗰啲咧就會係擺喺一啲叫黑手監房。嗰啲監房就係因為呢啲囚犯係比較我哋叫知訂啦。比較係熟悉監獄嘅條例啦，知道好多走盞位啦，咁所以係要特別監管啲，冇錯可以咁講啦，特別嘅監控啦，又唔特別監控，有特別嘅管理方法啦。OK 嚇，你啱啱咧入懲教處做嘅時候咧係負責做啲乜嘢㗎？負責做啲乜嘢？我唔係好明你意思。你譬如話你入職嘅時候咧，因為譬如話有唔同嘅職位啦，可能就要你要你需唔需要看管囚犯啊？定係做文職啊？定係做啲即係嗰個負責？直情係看管囚犯。直頭去看管囚犯，哇！咁咪好大嘅感覺咯。即係當你入去，你以前就係你要睇住啲囚犯嘅，即係管理佢哋嘅。然之後到後期就變咗係被管理。係冇錯係。係啊，嗰個嘅感覺嗰個變化好大。變化好大。你講個身份當然係變化好大啦。係啊。咁其實
其實唔單止係淨係我嘅，咁懲教處仲有其他嘅以前嘅舊同事或者係一啲嘅人員啦嚇，佢都好多都有即係曾經犯事都坐監，都會有嘅，警察都會啦，警察更加多添啦，警察更加多添，冇錯啦，係啦 OK， 好多 ICAC 都有嘅。海關啦，好多好多，政府人員好多。呢啲咧喺我哋個世界入邊咧就少聽啲嘅，即係可能喺你嘅角度，因為你喺入邊你就知道佢哋個世界係點樣樣，即係所以你會見到原來都唔少嘅喎，即係在職嘅一啲嘅我哋叫做執法人員啦嚇，係啦，原來都會犯法，在職或者曾經在職，係啦，曾經在職都會。懲教處都會係對於呢方面嘅犯人咧有一定嘅保護嘅。佢係會點樣樣咧？其實係啦，就係我正想問嗰個問題。其實譬如話你之前就係負責管理佢哋啦，咁可能有一啲舊嘅囚犯會認得你嘅喎，有冇呢啲咁嘅狀況？冇啦，因為我嗰陣時係隔得太遠啦，隔得太遠啦嚇。反而我入去嘅時候見翻好多以前舊同事係啦，都仲係識得嘅，係啦。咁會點樣樣啊？尷尬就少不免㗎啦。咁但係過咗冇幾耐都其實都冇乜嘢。其實大家有講有笑都講翻以前啲嘢。即係見到面都會講笑。當然啦嚇，唔好以為監獄係一個係一個冇笑容嘅間房。其實我哋都係好，譬如一般人嘅外在感覺就係咧監房好冷冰冰啊。係啊，即係入邊好似樣嘢都要受監管啊，冇乜感覺上冇乜人情味啊。又其實啲嘢你好限制啊，你要限制啲人嘅自由啊，成日咁樣。其實實際上係點樣㗎？實際上就好似你咁講啦，咁但係咪冇人情味咧？其實又唔係嘅。咁始終囚犯與囚犯之間都係人啦。或者管理囚犯嘅阿 Sir 啦，我哋叫做阿 Sir 啦，咁佢哋都係人嚟嘅。咁其實日日都見住面嘅，咁唔通係日日都針對你？咁其實咁好攰嘅，其實係應該點講啊？其實冇乜嘢嘅啫，其實冇乜嘢嘅，反而係其實入邊佢可唔可以講多啲咧？其實入邊嘅生活係點樣嘅？好有規律啦，好有規律啦，好有秩序啦，好反而係你講話人情味咧，其實入邊都幾有人情味嘅。係啊，係，因為叫做以囚犯嘅身份啦嚇，有好多第一次入去或者係即係喺一齊坐啦嚇，叫做同是天涯淪落人啦叫做，咁其實都好有守望相助嘅感覺喺度嘅，即係互相扶持嘅感覺嚟嘅，會唔會係咁樣樣咧？即係心理上啦嚇，當然當你熟習咗嘅時候啦，當你熟習咗嘅時候啦。我想問咧，譬如話你第一次入獄嘅時候咧，你自己個感覺係點樣嘅？嗱，應該咁講啦，我其實因為我係以前係做過懲教處啦，咁其實監房對於我嚟講係完全唔陌生嘅，係一個熟悉嘅地方，完全唔陌生嘅。咁但係我想請問咧，你嗰時去第一次或者第二次入嗰個間房咧，你有冇喺嗰度做過嘅？有個嗬？你話你見到啲舊同事？冇嘅，冇嘅，OK。即係，但係呢一個嘅環境你熟悉嘅？冇錯，間房環境我熟悉嘅。係。咁因為身份唔同咗啦，咁同埋開頭我都以為自己係唔會有一個好 storm 嘅感覺嘅。咁但係其實原來唔係嘅。當你係立亂嘅時候，咁因為第一次入咗嘅，但係頭嗰幾日一定係立亂噶啦，即係好似前幾日劉武雄咁啦嚇。我哋叫拍咗入去嘅時候咧，一定係立亂嘅，無論你係幾點樣為之立亂咧？你要做好多嘅手續，你要做好多嘅檢查，你要見好多嘅人，咁同喺個陌生嘅環境之下咧，你會產生好大嘅恐懼感，因為你對於一啲嘢陌生。就會產生好大嘅恐懼㗎啦。你會驚啲乜嘢㗎？反而我唔係驚我自身嘅嘢啦，係驚係擔心我啲屋企人啦，擔心我啲同事啦，擔心我喺出邊即係監獄以外，我處理唔到一啲嘅事啦。咁你就會個人就會好心急，好掹憎。咁當然食嘅又唔好啦嚇，住嘅環境又唔好啦。咁同埋哪怕我知道入邊嘅環境又好啦，咁當你入到去嘅時候咧，見到一啲嘅人，就哪怕嗰啲人係好斯文嘅，係好斯文嘅。你講係囚犯？囚犯啊！你
佢哋你會感覺上佢哋目露凶光㗎。感覺上係即係由於係你個陌生嘅咁，或者係定係嗰個環境令到你覺得嗰班人其實你其實係有，未必係其實唔係嘅，其實應該嘅，因為監房係一個好神秘嘅地方啦，三山五岳啦，係啊，咩人都有，咩人都有啦嚇。咁其實每個人入去咧都會好保護自己嘅，即係我唔識你，你又唔識我，大家坐埋一齊，混埋一齊。咁你唔睬我，我唔睬我。你一定未必係一個，唔係你梗係做過啲唔好嘅嘢，你先至入嚟啦。我唔知你做過啲乜嘢嚇。咁其實大家都係一種恐懼嘅感覺，而恐懼嘅感覺咧就會產生好保護自己。咁啊眼神嚟講咧，其實個個都好兇狠嘅，其實。咁其實係冇嘢㗎，其實係冇嘢。即係只不過係我要同你保持距離。係冇錯。係啦，即係佢未必係咁，佢入邊都唔可以點樣傷害你啦，係咪先？即係總之你唔好搞我，我唔好搞你。所以喺嗰個頭嘅一個環境咧，其實係好令你嘅人係好恐懼、好不安，係一定嘅呢個必然嘅過程。咁跟住你會隔咗幾耐到你先適應啊？幾日啦，咁其實入邊叫做有管理囚犯咧，有個叫做新人組嘅，咁啊將所有嘅新人擺埋一齊，咁就有啲懲教處嘅職員就會講解監獄嘅條例俾你聽啊，等你熟習下啦，然之後先至放你出去，我哋叫大棒啊，放你出去其他嘅同其他囚犯一齊生活咁咯。你其實喺監獄入邊咧，其實啲囚犯每日嘅生活係做啲乜嘢㗎？其實好簡單嘅就，其實係冇嘢做嘅。其實我喺入講就係瞓醒就有嘢做嘅，懲教處安排啲嘢俾你做。咁但係例如咧？例如車衣啊，好多嘢㗎。男性都要車衣。車衣。係啊。所有嗰啲囚犯嗰啲衣服啊，阿 Sir 啲衣服啊，都係入邊啲工場做嘅嚇。懲教處嘅工業部係好大嘅，係啊。咁但係唔辛苦，絕對唔辛苦。咁你唔會話限定你做幾多件嘅。即係總之你喺度有嘢俾你，你就自己嚟啦咁樣嚇。咁叫過下日神啦嚇。咁冇壓力嘅，完全冇工作壓力嘅。有工作壓力嗰啲嘅崗位咧係有嘅，係有嘅。會係啲咩嘅崗位啊？工作壓力？例如叫指模房啦，指模房即係啲阿 Sir 辦公嘅地方啦。我哋會俾囚犯入去做嘢嘅。會，因為有好多嘅下欄，我哋叫下欄嘢啦，譬如抹台啊、掃地啊，有時幫啲職員要做少少管理嘅嘢啦，咁有時啲文書嘅嘢啦，文書嘅嘢都會做。文書嘅嘢啦，編排啲新人點樣安排啊，嗰啲都會揾翻啲囚犯去做。咁但係嗰啲囚犯就要經過篩選啦。係咯，通常你就係講嗰啲，譬如話做個公職嗰啲啦，你係咪就係有？我係其中一個啦嚇。係啦嚇。咁嗰啲嘅待遇係比較好啲嘅，嗰啲待遇係比較好啲，相對好啲。生活嗰個嘅我哋叫做生活質素咧，係會好啲嘅，相對好啲，冇錯，係有優厚啲嘅待遇啦。不過其實係相對嚟講，因為你熟悉入邊嘅運作啊嘛，即係可能有係因為係咪嗰個安全感啊？唔係，因為最主要係因為呢啲咁嘅崗位咧比較敏感啲，佢通常係會隔離，有少少隔離嘅。係咁譬如話你如果係做過差人咁樣嚇。咁驚你喺出邊會係發生一啲事啦，譬如話好似你咁講，就係話你見到你以前拉過啲人，一定會可能會揾你麻煩。係咯，咁就會安排呢啲崗位俾佢。嗱，譬如有好多啲崗位嘅，譬如話係叫指模房啦，指模房即係 R.O. 即係 reception office， 即係新人嚟啊，處理一啲好多嘢做㗎，啲衣物啦，安排好多嘢㗎。醫院啦。醫院都好多嘢做㗎。喺監倉入邊係有醫院。每一間監房，每一個監獄都有一個醫院嘅。個醫院係真係醫院嚟嘅，係真係駐診醫生。當然唔可以施手術啦。大嘅監房係可以施手術嘅。譬如話，其實係佢有啲咩手術要做咧？例如少少嗰啲啦，即係譬如即係佢身體病痛定係打鬥而造成嘅咧？譬如話你跌親咁樣，或者係你做嘢嗰陣時整損咗，咁佢可能有啲亂下針啊。大嘅手術一定喺出邊做，咁小型嗰啲即係甚至乎照 X 光都會有喺赤柱同埋喺荔枝角，好似石壁都有大型嘅監房啦。咁有啲嘅總之係文職
嘅文書，譬如話圖書館啦，有圖書館啦，有圖書館啦，係圖書館啦嚇。一啲嘅工場入邊嘅一啲管理工作啦，都係一啲經過挑選嘅犯人做。嚇，咁譬如話你入到去啦，咁當你開始熟習個環境嘅時候啦，咁你都會囚犯與囚犯之間都會有交流噶嘛。係啦，其實你會譬如話你發覺，譬如話你第一次入去嗰啲身邊嘅人，同你第二次入去身邊嘅人有啲咩嘅唔同㗎？咁啊要講翻下白手監房同黑手監房嘅分別啦。好啊。白手監房嗰啲人比較斯文啲嘅。斯文啲。比較斯文啲。第一次。因為佢唔熟習個環境，所以就要斯文啲。即係可能佢比較係咪相對嚟講，佢嘅行為會係即係要 behave 啲，我哋叫做冇錯嚇。因為佢唔認識呢個地方啊嘛。但係第二次即係我哋叫黑手監房啦，嗰啲就唔同，嗰啲基本上係積犯嚟嘅，叫積犯嚟。有啲唔係第二次錯啦，可能係10幾次錯啦。咁嗰啲人係難相處啲咧，叫做。點樣為之難相處法？我並唔係話貶低啲在囚人士啦。絕對係啊！即係只不過係我哋呢個世界總有唔同類型嘅人。第一次坐監嘅人咧，嗰個嘅教學水平係高啲嘅。好簡單咧，譬如話郭氏兄弟啊，郭炳係咯，許仕仁咁樣呢啲第一次坐監咁水平係高啲啦。但係第二次坐監嗰啲人咧，多數即係我哋叫黑手啦，多數係啲係社會上面好低下嘅人。即係經常犯偷竊罪啊。即係佢可能活得苦啲嘅，所以佢就經常犯法啦，要靠犯法嚟生存嘅嗰啲就比較係社會上面低下啲嘅人啦。咁嗰啲嘅人咧喺個社會上面咧係你話佢弱勢又得啦嚇，你話佢但係佢低下啦嚇。喺個社會上面咧係唔多唔少係會係俾人碌單嘅，即係俾人睇笑嘅。咁但係當有啲嘅人，當有啲人士咧入到監獄嘅時候咧，佢可能當係翻咗屋企嘅，因為佢熟曬㗎啦。係啊，冇錯。反而喺我眼中，佢哋喺出邊可能都只不過係更加唔自在，可能係乞衣啊，可能瞓橋底嗰啲咧，入到入邊咧，佢做咗大哥。佢好惡，係冇錯，有啲好惡。即係可能喺入邊，佢反而得到認同。係冇錯，又有權有勢，因為其實佢入過嚟好多次。即係佢屬呢個地頭。冇錯。因為無論喺出邊嘅高低都好啦，你入到去監房咧，你係同其他人係平等啦，已經唔同晒。係冇錯。就算你幾冇錢都好。係冇錯。即係你入到去金錢，因為其實我哋喺呢個好特別嘅呢個位，我中意呢個位。我哋平時一出邊個社會咧係。好多時就係身份掛帥啦，係咪地位啦、金錢啦，你唔同人有唔同嘅階級，係咁樣去比較啦。但係你去到監倉嘅時候，佢嗰個階級觀念，你前邊嗰啲嘢你全部洗晒㗎咯喎。其實又唔係嘅，其實都你話你喺出邊係知名人士，你喺出邊係知名嘅有錢佬，咁入到去咧都一定係會受到一定嘅尊重嘅。咁因為好多人想黐你着數啦。咁但係嗰個起步點，即係基本上係叫做冇貧富懸殊啦。係啊，冇貧富懸殊呢一樣嘢嚇。唔係，但係其實入邊有煙仔嘅喎，我知道。煙仔係另外一個古仔嚟㗎啦。即係煙仔係另外一種財富嚟咯。其實係另外一個古仔嚟嘅。我哋陣間再講多啲煙仔嘅嘢。冇錯。講翻，譬如話咁入到去啦，咁嗰一班人，其實你去到見到唔同呢啲咁樣嘅人咧，其實你個內心有啲咩嘅感覺啊？即係譬如話見到呢一班，即係你入到去都會觀察身邊嘅人㗎嘛，係咪？你見到呢班有冇啲令到你特別印象深刻㗎？即係唔同嘅地方嚇。各色人種啦，各色人種，各色嘅犯罪嘅犯人啦嚇。例如咧？例如殺人犯啦，殺人犯嚇，你哋都係你會同啲殺人犯一齊都會有交流。會點解咧？就係一個犯人年紀比我細，咁但係佢已經坐咗30年㗎啦。當然啦，殺人犯係高，應該一定要擺高度設防嘅。咁佢呢個係坐喺白手監房定黑手監房？白手。因為佢一入去就已經喺嗰度啦，就坐足一世就係嗰度啦。係啦，即係譬如話一個殺人犯，真係殺人犯啊。OK。佢係後生個惡嘅。係。咁但係佢其實應該擺喺高度設防嘅，譬如話赤柱啊、石壁啊嗰啲。但係因為佢坐咗好耐㗎啦。
佢可能好短時間，即係仲有1年2年就會出冊嘅，我哋叫做。咁佢哋就會一路咧將佢降 grade。唔一定要判永久嘅。唔會有永久嘅，通常你幾頑強都好啦，坐夠30年度咧就會放你。係即係我哋嗰啲所謂終身監禁唔係終身嘅。當你係嗱呢個講個呢個嘅叫司法嘅有少少嘅知識啦。我哋呢啲真係唔認識嘅。終身監禁咁無期徒刑。係啊係嘅。咁但係當你坐到某一個時間，譬如話唔知好似話8年10幾年，你會開 broad 嘅。開 broad 之後咧，開 broad 之後咧，咁睇下你個悔意係點啦。咁通常都有悔意噶啦。咁咧就會俾個刑期你。咁可能俾個刑期你係法庭判，可能係判你30年啦咁樣啊，或者35年咁啦。咁而喺香港嘅監獄條例咧，當法庭判咗你一個刑期咧，係會有扣減1/3嘅刑期嘅。哦，係咁㗎。係冇錯，當個法庭判你30年嘅時候咧，即係話咧基本上你坐20年嘅啫。因為係咪有啲咩假期啊？成嗰啲咁嘅嘢？其實坐監係冇假期嘅。其實係冇假期嘅，呢個係香港法例。香港法例所謂嘅減刑咧，呢個一個扣減1/3刑期咧，係攞嚟管理犯人嘅。當你喺獄中犯事啊，譬如話唔好講話咁30年咁長啦，譬如話講係1年咁啦，唔好講林夢熊啦，18個月啦，咁其實佢實咗咧係坐12個月嘅啫。咁有6個月嘅 put up 嘅 window period 㗎嘛，係咪？喺我哋嚟講嘅俗語咧就係18個月。我哋叫做法庭判你，叫拍你啦嚇，叫做留把咁你帶住18個月翻監房咧，就會扣減你1/3，就即係實坐12個月，咁就叫堅把啦。咁多咗嚟嗰6個月係點咧？如果你係喺獄中犯事，喺獄中譬如話係打交咁樣啊，個監獄長咧，即係我哋監頭咧，係有權係加你監嘅。咁就喺6個月嗰度加啦。最多就加到6個月。最多加到6個月嘅啫。我真係第一次聽㗎。其實呢啲都係一個好 common 嘅知識嚟嘅啫。OK。咁所以譬如話頭先你講話終身監禁咁樣啊，經過某一個年期咁啊，叫做俾個刑期你啦。係好似一個committee 嘅咁有法官喺度啦。見到你獄中行為良好啊，冇乜危險性啦。就好啦，咁啊俾個刑期你啦，35年。唔好咁35年啦，通常都35年嘅。咁30年咁樣啊，30年咁樣可能你判即係俾個刑期你嗰陣已經坐咗8年㗎啦。咁你只係坐咗12年就走得㗎咯喎。咁我真係識得個囚犯，佢真係後生我㗎，後生我幾年㗎。就係我頭先你講嗰個啦。係啦，冇錯啦。咁佢哋一路喺高度設防嚟講，就去到我就嚟走咯。咁啊就同一啲比較係輕啲嘅罪犯坐埋一齊，咁就坐我隔離殺人犯啦啊！你咁個感覺係點樣？你發覺有個殺人犯坐喺你隔離嘅時候？當然啦，其實應該咁講啦，喺監獄入邊咧有個規矩嘅，不成文嘅規矩啊，就唔好，除非係對方自願講，唔係太好係問人係叫做衰咩入嚟嘅。即係唔會去問對方過去嘅，唔太主動，唔太主動啦嚇。除非係一啲幫手管理囚犯嘅囚犯啦。幫手管理囚犯，即係譬如話喺指務房咁樣就會問你衰咩啊？即係因為要分類嘅，做嘢你需要因為分類會有風化犯嘅嚇。咁風化犯要分開。風化犯分開。但係佢傷嗰啲風化係會影響到男性嘅。因為你哋係會分，你男性係一個監倉噶嘛？因為風化犯喺入邊咧係個地位比較低啲，俾人睇少，俾人蝦噶。係㗎。係啊，咁通常都係擺埋一齊。擺埋一齊係咯。即係將嗰紮風化犯就擺埋一齊咁樣。啲風化犯係要做喺監房係做啲好低下嘅嘢嘅，譬如話洗廁所啊，洗地啊，我哋叫 B 仔啦，做即係做呢啲清潔功夫。咁風化犯風化犯都好多類型㗎，有好多大學生㗎。係好斯文嘅，好多大學生可能係犯非禮罪啦，坐幾個月嘅，坐幾個月啦。咁可能係同自己嘅女朋友發生性行為啦。咁但係嗰個女朋友係未成年嘅，係啦，唔夠16歲啦嚇。咁有啲係強姦自己嘅女啦。呢啲真係有啲係強姦自己嘅仔啦。真係有啊！真係有啊！OK 咁強姦自己老婆啦，
啊。OK，好多呢啲類型，咁又輕嘅又重嘅都有乜嘢各式人種都有。咁佢哋譬如啲囚犯，你話會用唔同嘅眼光去睇佢嘅，佢啲囚犯會點樣睇佢嘅？即係其他嘅囚犯，特別睇啲風化犯。會睇低佢哋咯，睇低佢哋嘅，即係睇唔起佢哋啦嚇。OK，但係其實好得意嘅就係如果風化犯同埋殺人犯相比，係啦，咁睇嘅角度會有咩唔同？殺人犯係英雄，打劫犯係英雄，係冇錯。即係佢哋會用英雄佢嘅感覺㗎。葉繼歡係所有葉繼歡當然而家攤咗啦嚇，佢推輪椅啊，每日都要推輪椅去睇醫生嘅嚇。咁打招呼㗎，歡哥咁樣，打招呼英雄咁樣係。係啊，點解佢哋會覺得佢係英雄咧？英雄咁揸槍揾食啊嘛，即係夠狼勇夠雷嘅係嘛？但係譬如風化犯咧就係下女人啦 ，cheap 嘅係啦，下女人啦係啦，即係好，其實入邊嗱，我覺得有個 point 好正就係咧，好 man 嘅喎，入邊真係即係啲其實囚犯係英雄，其實囚犯係英雄主義嘅係嘛？囚犯都有囚犯嘅阿頭嘅。我哋叫做嗰啲叫倉霸啦嚇，咁啊通常係有啲倉霸 ，OK 通常係有一啲嘅叫做有號召力嘅人去做啦，或者係有啲有特別嘅感染力嘅人去做嘅。例如咧，黑社會頭子啊，係咯，即係佢喺入邊亦都係，即係等於佢喺出邊都可以呼風喚雨咁樣樣。係冇錯。入到去就會照樣。又唔係呼風喚雨嘅，即係譬如話頭先我同你講話係有啲人喺世界出邊，佢可能好低下嘅。咁但係佢入到去之後咧，佢好有感染力嘅。又或者佢入到去之後咧，佢喺出邊俾人照顧，入到去之後咧，佢係好中意照顧人嘅，係啦。咁通常呢啲都係呢啲係啦。明白。我哋頭先我講翻翻去頭先嗰個殺人犯嗰度啦。係。咁佢譬如話你對住佢啦，我哋未講到就係你覺得你有咩嘅感覺？你對住佢冇嘢，冇乜特別，順晒㗎啦已經。順晒，即係好普通人一個。睇唔出邊一啲細個人。睇唔出。即係其實喺囚犯入邊，無論你係殺人犯又好，無論係強姦犯又好，或者係走私販毒都好啦。其實當你換咗個囚犯嘅衣服之後咧，喺所有人間，其實都係啲普通人嚟嘅啫。都係普通人一個嚇。你覺得佢哋咧犯罪咧係由於佢哋即係以你入邊咁真實嘅經驗嘅感覺啦？你覺得佢哋多數係真係窮兇極惡啊？真係入邊個根壞咗，定係佢哋都係有苦嘅咧？即係佢哋係乜嘢都有，角色故事。問題就係你信唔信啫嘛？喺入邊坐監嘅人，個個都嗌冤枉噶啦，個個都嗌冤枉嘅，個個都話佢自己啱噶啦，個個都話個官係判錯佢啦，10個有9個都係咁講。OK，即係其實佢哋覺得自己都係唔應該坐監嘅，即使可能佢真係殺咗人。唔好彩，唔應該，個官對佢偏見，判得重。全部都係咁樣諗嘅，10個有9個都係。有冇啲咁？其實我哋咁頭先所講到啦，即係嗰啲你會問你會唔會悔改㗎嘛？即係嗰個悔改可能係好表面嘅一件事。嗰啲係要做俾啲做俾睇嘅啫。係啊，就實際上佢內心多數都唔係。當然啦。你自己覺得咧？你對於你嚟講，以你自己個 case，我更加覺得添，係嘛？我更加覺得添，係冇錯。係嘛？你個 case 係點樣樣嘅？介唔介意同大家分享啊？其實基本上喺我嘅自己嘅 Facebook 都有講過，同埋我單新聞係牽涉到一啲嘅名人啦嚇。咁其實喺以前我係喺一間動畫公司做啦。咁嗰陣時係搞緊上市嚇。咁有啲嘢係唔能夠鋪面嘅。咁但係嗰陣時我係負責簽字嗰個人啦，關於錢銀上面嘅嘢做一啲調動啦。咁以為係咁樣，即係佢係職責嘅一件事啦，係嘛？即係呢搬嗰度嘅啫。咁但係到尾原來係唔得嘅嚇，咁就因為咁樣啦。所以就即係由於你係有份簽名，就係變咗就係仲係負責人啦。你係負責人咁樣，所以你又變咗要為呢件事去負責任啦。係冇錯。原來呢一件事係一件犯法嘅事嚟嘅。係冇錯。咁其實個感覺真係好無辜嘅喎。咁法官話你有罪㗎啦。即係我哋喺香港法律體制下邊，就係喺你呢一個行為，佢就話你有罪啦，係嘛？好啊，即係呢一個
係我覺得都幾震撼嘅。當你知道嗰陣時，當然啦嚇。係啊係我打官司嗰陣，律師話你冇事嘅贏緊。咁但係當係佢拍個官話嘢你有罪而拍你入去嘅時候，嗰陣時真係暈咁就暈得一陣陣，個係好 storm 嘅係。係嘛？我哋陣間咧轉頭翻嚟咧就再去探討一下咧你嗰個震撼嘅感覺係點樣樣？好啊。好，我哋轉頭翻嚟。屬羊、屬雞、屬牛、屬馬，幫我企埋一邊。屬豬、屬狗、屬猴，另名面。生死有命，富貴由天。啲人工又唔加，啲樓又買唔到，冇理由俾人揸住條嘢噶嘛。既然全世界都想你死，我就偏唔死。你即管戳我條命啊！我條命越戳越硬。身為怒漢，梗係有奪命殺手啦。我哋係撈鬆，人人都係撈鬆。我哋再唔奮起反抗，我哋真係俾人奪命噶啦。如果我哋認命，就唔係香港人。香港人，你為何要認命？奪命撈鬆。不管你是姓什麼，也不管你是何星座。喂，仲有咩係唔管㗎？三不管係一個冇邊界、冇限制、自由自在嘅地方，中意噏乜就噏乜。文化、電影、旅遊、建築、書本，乜都噏得。星期六4至6，三不管。我劉細良，我鄺永宣，成寨見。所以好事不出門，醜事傳千里。近年香港嘅公關災難可謂經常出現，由政府去到大型企業，甚至去到政黨，佢哋喺處理危機時候經常損手爛腳，甚至成為市民嘅笑柄。點解啲人成日打攪關公？係咪因為佢哋諗嘢諗唔通？咁點解佢哋諗嘢諗唔通？會唔會係頭有個窿咁？逢星期三晚9點到10點，我鄺永宣，我葉德寶，關公災難。好翻嚟啦！頭先講到咧，Tommy 咧就係你一知道咗，即係本來就以為贏緊㗎啦，係咪嗰單官司？好大嘅勝算啦嚇。係啦，但係點知到最尾，即係一個滑鐵盧跣咗嚇，係可以咁講。要判啦，即係嗰下對你嚟講有幾咁震撼？唔相信咯，唔相信從來冇諗過係我係需要喺監倉生活係嘛？嚇，即係會唔會佢？我想問咧，係佢嗰陣時係譬如你上庭啦，一判之後咧，係咪就已經係要收監㗎啦？一定係啊！即係你唔可以同屋企人講拜拜都唔得㗎咯喎。喺個犯人欄度講。即係咁幾句咁樣，然之後就冇就壓你走㗎啦嚇。好似都好無情嗰種感覺係嘛？可以咁講喎，但係呢個法例就法例㗎啦。法例當然係咁樣。當法官判咗你有罪嘅時候，就你就已經係一個在囚人士啦。係。除非你有得保釋。冇得保釋嘅嗰陣時都。冇啊。冇得保釋嚇。咁你嗰陣時，譬如話呢個咁震撼啦，即係你成個世界都反轉晒啦。即係本來做緊嘅嘢冇啦，翻緊嘅工冇得翻啦，係嘛？即係所有嘅收入啊、成啊，全部都冇晒啦嚇。咁又仲要係去一個你曾經做過嘢嘅一個部門啊，可以話係嚇呢一種嘅對比，對於你嚟講咧係點？即係點樣嘅一個嘅翻天覆地嘅改變啊？都係嚟自恐懼啦，嚟自陌生。陌生係嚟自恐懼啦，係陌生會產生好大嘅恐懼啦。即係就係由於入邊嗰個地方嘅俾你嘅嗰種陌生感。我諗大部分嘅人係啦，但係我就並唔係嘅，我係擔心，即係第一唔憤氣啦，第二就係擔心屋企人啦，擔心自己做開嘅嘢唔知點樣啦，唔知點收尾啦。咁我反而係擔心其他嘅嘢，係多過我擔心我喺入邊嘅遭遇啦嚇。咁都係咁講啦，係喺嗰幾日係
係亂晒嘅，個思緒係亂晒嘅，瞓唔到啊，食唔到啊，尤其是嗰啲嘢唔好食啦，係咯，瞓唔到啊，食唔到啊，咁個人會產生好大嘅情緒啊，負面嘅情緒，身邊人全部都唔識嘅，你生活冇晒手機。係冇晒你中意嘅嘢，所有嘅嘢全部冇晒，剝奪晒，咁係好震撼咯，個感覺。係啊，其實你覺得對於你嚟講咧，譬如話，即係你係一個不知情底下啦，即係你個罪你係唔知道噶嘛，係咪？所以其實你入到去啦，咁其實嗰種嗰個嘅委屈嘅感覺好強烈啦。其實但係譬如話你見到咧，側邊唔同嘅人咧，你覺得監獄呢個地方咧改唔改變到佢哋㗎？即係嗰啲所謂作奸犯科嗰啲嘅人。會嘅，可以改變到。可以改變得到。因為坐監係一件好痛苦嘅事嚟嘅。點樣痛苦法啊？點樣痛苦法啊？佢會剝奪你嘅味覺啦，佢會剝奪你嘅色彩啦，佢會剝奪你嘅自由啦，剝奪晒你嘅興趣啦，係咯。味覺同色彩係點樣樣？點樣剝奪味覺咧？因為呢啲嘢太難食。係冇錯，真係好難食嘅啲嘢。我點樣嚟形容咧？係點樣嚟形容咧？即係難食到冇法子形容。我估計喺你譬如話買個飯盒，飯盒乾爭爭啊，好難食啊。會比出邊嘅飯盒咧，即係我諗各位喺網上面嘅朋友啦嚇，你想象一下，你所想食過最難食嘅飯盒，我估計係難食多10倍到咯。即係又乾又冇味道，又可能啲嘢又唔新鮮。絕對唔新鮮啦，仲要絕對唔新鮮添。新鮮啦，係啦。會係每日都係食重複嘅嘢，定係即係可能一個禮拜重複？話就話係每一餐都唔同，係一個 cycle 嘅。咁但係其實入邊食豬肉啊、牛肉啊、魚啊，其實都係同一種味道嘅啫。哇！所以就咁嘅叫做剝奪咗你嘅味覺，係。咁剝奪色彩又係點樣？剝奪色彩就係你唔能夠着啲有色彩嘅衫啦嚇。係咪都係啡色㗎？入邊啲衫？係冇錯，全部都係同一色嘅衣服啦，藍色嘅底衫，啡色嘅外衣。係。咁啊冇晒你自己個人嘅色彩㗎啦。係冇晒你個性格啊，你所有嘅嘢啊。係啦，冇錯。連自己會唔會覺得連自己都冇埋？唔係好明你意思。即係譬如話，連我呢一個人本有嘅嗰個，我本來呢一個我有我嘅 character 嘅，係啦，即係呢一個當然啦，呢個絕對啦，呢個絕對啦，係啦。係會唔會慢慢去磨滅到其實我連我自己都唔知係邊個咧？會嘅，會有啲有啲會有產生情緒病同埋心理病。係佢哋會點樣樣㗎？低落咯，情緒低落咯。好頹喪。有好多係咪？尤其第一次入去，係第一次入去嗰啲添，係嘛？即係心理質素唔夠啊！就會，尤其是我估計嚇，郭氏兄弟啊，即係郭炳湘啊、虛視人啊，一定有嘅，一定有添，一定有。因為佢哋出邊個世界同入邊個落差太大。冇錯，一定有嚇。因為我睇報紙咧，又見到咧就郭炳江啊嚇，就。仲有啲餅好食啊！呢度咁樣樣嚇，即係可能都係氹下屋企人啊。唔知啊，呢啲就嗱所謂嗰啲餅好食咧，入邊係冇餅食嘅。屋企人帶過去嘅都唔得，要用自己嘅薪金去買嘅。做嘢有錢嘅，做嘢有錢嘅。OK， 做嘢有錢嘅，啲錢係俾你買煙仔啦，俾你買啲糖啊，俾你買我哋叫糖餅啦嚇，買有好多零食校，好多零食校嘅嗰啲餅係好多餅嘅。咁郭炳湘佢話啲餅好食嘅，因為佢喺出邊根本就唔會食呢啲餅。郭炳江嗰個郭炳江嚇，同埋喺監入邊咧係經常有肚餓嘅感覺嘅。哦，係啊。因為係咪因為啲飯難食唔落，或者心情唔好又食唔落？因為監房嗰個嘅routine 咧係朝頭早7點幾就食飯㗎啦，7點幾8點鐘俾一大碟飯你食。碟頭飯添㗎，一定係碟頭飯啦嚇，一定係碟頭飯啦。咁晏晝咧就冇飯食嘅，晏晝係食一個麵包，一個麵包啦，同埋一啲粥啦。嗰啲粥就係紅豆啊、綠豆啊或者白粥啊咁樣啦。OK。咁夜晚就4點零5點鐘又食飯㗎啦。咁可能你到夜晚10點鐘肚餓，咁你咪食啲餅咯嚇。哦。
咁同埋你其實呢個咁講啦，我糾正咧就係、監房係唔會餓親人嘅，係絕對係唔會餓親人嘅。但係就剝奪咗你味覺啦嚇。係啊，咁你只要係啲餅，嗰啲餅係出邊街出邊街嗰啲，咁就覺得感覺上咧呢啲係比監房有啲係好食啲啦咁樣。即係所以，因為有個對比啊，監房啲飯太難食，出邊啲餅正常。其實可能平時咧，你食慣山珍海味，覺得啲餅冇乜嘢。嗱，應該咁相對嚟講啦，公平啲。監房呢啲叫做正餐食物咧，喺香港人而家嗰個美食天堂嘅角度咧，係覺得係真係好難食嘅。咁但係喺一啲我哋落後地方，譬如話我哋入邊好多囚犯係嚟自中國大陸噶啦，偷渡嚟嗰啲揾食嗰啲啊，好落後好窮嘅。喺非洲尼日利亞啲好窮嘅地方，佢偷渡過嚟啊？唔係佢嚟，做黑工係嘛？黑工又有，運毒又有嚇，咁過期居留有好多啦。佢哋認為呢啲食物咧係非常非常好，非常好嘅。咁只不過係因為香港嘅美食，香港嘅食嗰個相對嚟講係太好啦。咁你覺得入邊係唔好嘅啫。咁呢個但係嗱，講呢個講公平啲啊，唔係話踩監房啲飯㗎。其實因為監房啲飯係監房入邊煮嘅，咁同埋咧一煮就煮幾百人嘅飯，咁就好難係照顧到個人嘅口味。絕對係啊！咁同埋一定係唔會有太大嘅變化嘅。係啊，咁所以即係任何地方，你只要係飯堂咁樣，你都係循環，又係個 menu 都係咁樣煮啊咁樣。同埋入邊嗰個食嗰個絕對係經過營養師㗎，夠晒營養㗎。夠晒，一定係少糖、少鹽、少油。咁就更加係個味道係會係咩嘅？即係越健康，即係對某啲人嚟講，佢哋中意大魚大肉嘅，咁就好辛苦。乜嘢都唔好，咁但係有一樣嘢係非常之好嘅，係咩？一定減到肥嘅，一定減到肥嘅，100%。100%減到肥。我見到有一個嘅獄友啦，佢肥佬嚟嘅嚇，佢唔係坐好耐嘅咋，3個幾4個月嘅啫，出去嘅時候瘦60磅。哇！佢話佢走嘅時候話，如果我喺出邊減60磅咧，我估計咧起碼都要10幾萬啦。呢個 course 係咯，即係都苦中有少少樂咁樣樣咯。咁減即係剝奪味覺啦，剝奪色彩啦，剝奪自由啦。自由一定係啦。其實對你嚟講最痛苦嘅係邊一個部分啊？或者你覺得入邊令人最痛苦嘅係邊一個部分啊？其實咧punishment 嚟講咧，係要你喺個地方靜心咁諗下自己有啲咩錯處，呢啲叫靜思己過啦。其實嗰個坐監嗰個最大嘅懲罰就係咁樣啦，或者最大嘅目的咯。係啦，當然你冇自由啦。如果係你喺監獄嘅外邊嘅世界，你親朋戚友係冇事冇幹嘅話咧，係冇嘢嘅，心境好平靜嘅。但係如果你聽到有啲嘅消息，你屋企人有事啊，你係有啲朋友有事啊，甚至乎你啲生意有事，你處理唔到咧，咁呢個就非常痛苦啦。係啊，即係反而係剝奪咗你同你最親嘅人之間嗰種聯繫咯。即係反而自己嘅自由仲係小事，嚇，即係我喺呢度住，我喺呢度過日子嚇，咁啊冇乜嘢嘅。即係如果冇乜人蝦你，或者係冇乜特別大事發生啦。即係我覺得好到有個 point 就係咧，係每個人入邊嘅囚犯咧，其實佢哋都有佢嘅感情嘅。咪當然啦，呢個係啊，即係真係咯，學你話齋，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即係嗰啲人你咁樣都做得出，你自己個女又搞，自己個仔又搞係嘛，冇人性嘅咁，但係其實歸根究底，佢都係一個人嚟。係，同埋坐監唔係一個人嘅事嚟嘅，坐監係成家人嘅事。成家人嘅事嚟，即係屋企人都同你即係受緊苦。係冇錯。同時間受緊苦，即係佢對你嘅思念啦、掛念啦，你亦都掛住佢哋咁樣樣啦。唔係你有好多嘢做唔到㗎。你即係譬如話嗰種無助感係嘛？即係譬如話你係有個仔讀書咁樣啊，屋企話要見你爸爸咁樣，咁個仔點樣講咧？爸爸坐緊監啊咁樣，其實佢都痛苦㗎嘛，係咪啊？係啊。咁當時你屋企人係點樣樣啊？
咁當然啦，好多謝我屋企人支持啦。咁正因為我以前係做過懲教處，咁我知道大概係點樣咧。雖然我冇話係預咗我會係入獄嘅，即係唔會話係 jail 嘅。咁但係之前咧，其實我都安排定嗱，萬一有啲咩事，大概咁安排晒啦嚇，即係做晒準備啦，可以咁講啦。O.K. 即係屋企人都可能有定啲心理準備啦，咁樣嚇。即係呢個就係即係如果萬一真係 touch wood 講句，即係有啲即係屋企人有啲咩頭暈身㷫，即係呢下你嗰種你冇辦法去救佢啊，或者冇辦法陪佢，或者甚至乎話如果係去到離世嘅話咧，我諗就非常之痛苦。就係呢一個位。你有冇見到有啲嘅獄友咧，就係會承受呢一啲咁嘅痛苦？有，經常有咯。經常有咯，係咯。對佢哋嚟講，呢個係咪都係最大嘅痛苦咧？更加係咯，絕對係咯嚇。不過咁基於人道理由咧，只要你唔係重犯，唔係太重危險犯咧，譬如話你真係證明到你個親人係就嚟離世咧，佢係會俾你出去探佢最後一面嘅。又或者你有選擇嘅，你有啲選擇嘅，就係突然之間有個親人離世咧，你係可以係去佢嘅靈堂去致祭嘅。咁當然要戴上手銬啦，要受監管押送嘅情況之下啦，係啦，即係有人帶你去啦嚇。係冇錯，唔會係自己走出嚟，有人押送你嘅係。但係其實咧，佢哋咧譬如話你見，譬如有好多譬如話犯法嗰啲啦，佢可能真係冇乜屋企人嘅喎。咁唔多唔少都有嘅，都會有嘅，即係除非係咩咧？除非係冇嘅咧，就係嗰啲我哋叫做 II 啦，即係非法入境者啦，嗰啲咪冇咯。咁佢哋啲日子又點樣過？對佢哋，佢啲就更加咩啦？佢啲亦更加有思鄉情切啦，佢冇人探佢哋啦。佢哋痛苦就係靠寫信咯，OK，靠寫信或者係靠打長途電話啦，係咯。OK。咁譬如獄友之間啊，嗰個嘅。嗱，開頭你就覺得好驚佢哋啦，係咪？即係會有個恐懼感喺度嘅。去到後尾就係當溝通多咗啦，有冇啲可以做到朋友？有，係嘛？係點樣嘅一回事咧？啱傾咯，啱傾，即係你平時傾開偈咁樣，咁啊互相交流。係冇錯，不過咁喺入邊識咗好多嘅朋友啦，出到嚟之後咧，有啲係做唔翻朋友嘅，因為始終喺入邊係一個世界，出邊係一個世界。咁能夠係 keep in touch 做一啲嘅朋友嘅話咧，其實唔多嘅，其實唔多嘅。其實我想知道咧，譬如話第一次嘅監禁啦嚇，對你嚟講，你個生命入邊有啲咩帶咗俾你嘅轉變？當然開頭係唔好啦，但係後尾諗翻下，其實又唔係話太過壞嘅啫，唔係話太過壞事啦嚇。咁起碼就增加咗人生嘅一個經歷啦，一個經驗啦。對於我對於我嚟講對於我嚟講就係會更加會加強咗一個逆境面對一個咩指數添，即係抗逆指數，係冇錯，係，因為你諗翻你喺出邊遇到咩困難，更差都試過啦。咁其實就好輕鬆嘅，就對一啲以前啊覺得哇好大鑊喎，好唔知點解決喎。咁其實而家就都其實冇特別嘅啫，咁嚟咪嚟咯，即係係咁樣啦。心理質素會強咗。係啊，呢個絕對係，我相信係，即係你無論你任何嘅困難，最難捱嗰一刻你都捱得過啦，係嘛？去到第二次啦，咁第二次點解又要再入去嘅咧？相同嘅都係 ICAC 啦，咁因為第一次可能令到 ICAC 唔係太過舒服啦，我抗辯可能令到唔係太舒服啦。係啊，咁再查過咁樣。可以類似啦。你牽涉到另外一單嘢少少咁嘢咁啄住，都係啦。咁又係咁樣。咁第二次當你知道個判決嘅時候，你個心情？預咗嘅。嗰次就預咗。嗰次因為第一已經完全冇受恐懼感噶啦。第二次我覺得佢 charge 我咁樣都無謂打啦，認罪啦嚇。咁評估嗰個承受能力之後覺得都冇問題啦。因為香港嘅司法制度咧係咁樣嘅，即係譬如話我頭先所講嘅，我係被判18個月啦嚇。咁因為我係唔認罪嘅。如果我認罪嘅話咧，判少好多。判少1/3先。
哇，差好先遠係冇錯冇錯喎，即係你譬如話個量刑點係都係譬如1年咁樣係嚇，你認罪，係你同你唔認罪，你認罪你唔認罪嘅，佢就18個，即係譬如話12個月就12個月，但係唔係喎，你係認罪，咁有量刑點係12個月咧，先扣除一半，先扣除1/3先，即係8個月。係咁而8個月之後，我哋叫頭先所講嘅個留把啦嚇，係啊，帶8個月翻間房咧，又扣減1/3嘅，咁可能都係可能5個月到就出嚟啦。 OK， 咁我就選擇咗幫我認咗佢咯。即係其實佢好着重於就係你個悔意啊，係咪？係啊，冇錯係。係你有悔意就即係已經係幫你整件事完全唔同晒。咁你第二次去到嗰個間房係點樣嘅一個間房嚟嘅？黑手間房啦，係咯，黑手間房啦，比較低下啲人啦，係烏煙瘴氣啦，環境係直頭烏煙瘴氣，係環境好差嘅，即係個周遭嗰啲嗰個環境係好差嘅。點樣差法㗎？啲人嗰啲衞生水平會係水平會低啲啦。即係第一個即係白手間房會乾淨啲嘅。乾淨啲嘢，乾淨好多。係啊，係都話我嗰啲比較低下啲嘅人嚟嘅，可能係瞓天橋底嗰啲，甚至乎即係得罪你講句，可能係乞衣嚟嘅。係咁呢唔沖涼嘅，但係你唔係一定要沖涼。即係衞生水平係低啲㗎啦。OK， 總之廁所就總之污糟邋遢。係同埋有好多嘅吸毒人士啦。咁你見到你腳係腫晒啊、爛晒啊，咁係好唔開胃嘅。好唔開胃嚇！咁你第二次入去嘅時候咧，見到呢一班人啊嚇，你有冇嗰種恐懼感啊？冇恐懼感。喺我嚟講，換咗嘅係另外一種叫咩嘅感覺咧？快快脆脆，唔好搞任何嘢。過咗呢幾個月去就算啦，就出出去啦咁樣嚇。同佢哋相處難唔難相處啊？難嘅。嚇點樣難法咧？都話啦，咁其實佢哋喺出邊嘅世界係低下嘅階層嚟嘛，入到去佢哋又同聲同氣啦，咁可能我又比較係叫斯文啲啦。即係佢講晒粗口咁樣。係一定啦，絕對啦嚇。咁你覺得我見到嘢斯文文咁樣，咁佢就反而睇我唔起啦。係咯。即係你反而被睇唔起。係。因為佢哋都係惡嘅，即係以惡為先咁樣，可唔可以咁講啊？應該咁講嘅係。唔同，我同佢哋唔同類，係非我族類嘅嗰啲，係啦，冇錯啦嚇。咁而我呢個族群咧叫做咧係少數，咁佢哋多數，咁永遠都係少數要俾多數去歧視。佢哋會唔會欺負你咁樣？唔會咁又唔會嘅，粗聲粗氣一定會㗎啦嚇，係咯，即係冇禮貌嗰啲一定會。係啊，佢哋會平時做啲乜嘢嘅咧？冇咩做嘅喎，都係間房咁，都係咁樣嘅啫嘛，冇咩做到。你意思係做啲咩咧？即係譬如話，你總有自由時間㗎嘛？你有冇㗎？自由時間咪行，即係我哋叫做行街，即係喺個 playground 嗰度行下，睇下電視啊。係咯，咪就係咁咯。即係佢哋會唔會主動撩你傾偈？唔會成？好少。好少嘅，即係佢覺得你總之唔係同我同一類嘅人。係冇錯，係。佢入邊咧，其實有冇分幫派嗰啲咁樣嘅？當然有啦嚇。係咯。自己分啦，物以類聚，人以群分。人以群分嚇。咁可能係間房而家已經係好少講話埋堆黑社會㗎啦。係。咁但係總會係有呢啲咁嘅因素喺度啦。咁譬如去到第二次啦，你又過咗第二次嘅呢一個監禁之後啦，係到而家為止都有一段時間啦，2年幾啦，係啦，好長時間啦都。咁其實對你個人生嚟講個轉變又係點樣？都冇乜嘅喎，咁更加加強免疫能力啦，係個免疫能力又再強啲啦，係啊。可以咁講啦，即係更加唔會怕監房啦，係。咁當然啦，唔怕監房啊，唔代表我會再犯法啦，當然啦。咪我覺得又有個無辜位嘅，即係當你有啲位唔知道。唔好話無辜嘅，法庭判你有罪就有罪㗎啦。係啊，咁啊。我再上訴，咁都駁回嘅，咁即係我哋即係有罪啦。OK 嚇，咁其實對於譬如話，當你入過去，我想問咧喺你做獄警嘅時候，同到你去做囚犯嘅時候，你對於你嚟講嚇，你睇囚犯呢樣嘢有冇個分別喺度？絕對有啦。會係點樣嘅分別啊？其實懲教處嘅你口中所謂獄卒啦，嗱，其實佢哋獄警啊，其實佢哋唔中意啲人叫佢哋獄卒，唔中意叫佢獄警啊。我唔中意叫唔中意叫獄警嘅嚇，唔中意嘅。佢要叫佢做職員啦。哦，係啊。係，我哋係職員。哦，係啊。我哋係職員係啦，即係佢會咁講，我哋職員係啦。
即係反而唔係中意叫，譬如差人好，即係我呢個咧聽落去係好少聽見。唔中意啲人叫佢獄警嘅。係啊，個感覺係點樣樣嘅？個唔中意位喺邊度啊？咁我又唔係好考究喎。總之 anyway 以前我係做懲教處都唔中意人哋叫我獄警喎。係嘛？係啊。即係有種職員就職員，或者阿 Sir 就阿 Sir 啦。阿 Sir 咁樣嘅。咁講翻啲阿 Sir 咁樣睇囚犯係咩嘅角度咧？當然我以前係懲教處職員，而家亦都唔想話貶低而家嘅懲教處職員啦。咁但係其實實在喺我以前又好，或者我坐緊監嘅時候觀察到咧，懲教處職員咧全部都唔會帶個心返工嘅。哦，係，佢哋只不過係一份工啫，打工嘅啫，打工。佢哋睇眼中嘅囚犯，只不過係一啲佢要管理嘅貨物，即係貨倉嚟嘅。係啦，唞定定啊，話無風無險又過終點啦，嗱，冇事。即係總之我今日要收工翻屋企湊仔係咪啊？今日我翻工就等放工啦，因為懲教處職員係基本上係睇住啲犯人，安排佢哋衣食住行。睇住佢哋唔好發生事咁就算㗎，唔好發生事，唔好發生事。總之冇事就係就最好㗎啦。其實係好悶嘅，係咯，其實係好悶嘅，非常沉悶嘅一份工作。你每一日就係對住佢哋嘅啫喎。係啊，咁我哋後生啲更加添啦。以前我哋叫洞閘啦，叫手閘啦，係一道鐵閘咁樣條半尺長嘅鎖匙咁開閘閂閘開閘閂閘，6個半鐘頭就係做呢個動作。企喺度嘅，企喺度。哇！真係悶過做 sales 啊！絕對係啊，絕對係。咁所以做懲教處嘅人員咧佢哋基本上係唔會帶個心返工，佢只係返工等放工。如果真係有一個職員係真係帶個心返工嘅話咧，就麻煩啦。嗰啲囚犯就會好麻煩啦。會點樣㗎？好執正咯，執到正。即係乜嘢都要執到正，所有嘅事件都要執到正。係啦，咁就即係揾交嗌㗎啦。哦，即係因為啲囚犯有時你都就一就佢。因為係人同人嘅關係嚟㗎嘛。咁你樣下都執到咁正，你即係叫強硬啦，叫強硬啦嚇。咁就好冇癮㗎啦，叫做。咁所以係我哋話呢個阿 Sir，我哋叫跳掣嘅，即係咩都執到正嘅。避開唔好惹佢，千祈唔好惹佢，就係咁樣啦嚇。即係好怕佢帶個心返工，即係呢個係真係幾得意喎！真係。所以啲阿 Sir 其實係管理嘅，佢哋咩都唔怕嘅，即係唔會歧視你嘅，即係唔會話咩話，即係同你有講有笑啊，咁樣即係咁樣啊，講下笑啊，普通人咁樣嘅，但係你唔俾麻煩佢。OK，你唔好俾麻煩個阿 Sir。係啦，咁又即係唔會兇神惡煞嘅。即係唔係嘅，唔會，即係唔係監獄風雲嗰啲阿 Sir 嚟嘅，係嘛？絕對唔係嘅，完全係另外一個世界嚟嘅。即係你譬如我哋睇電視啊、睇電影嗰啲，你諗下，其實基本上係管理員咯，只不過係啲有啲權力嘅管理員咯。係。佢話你坐喺度啦，嗱，你坐喺度，攞飯啦，去邊度啦？就係咁樣啫。即係佢哋唔係話攞住支警棍咁樣，絕對唔得㗎，唔得㗎，即係完全唔係咁嘅世界嚟。唔得㗎，攞警棍出嚟會可以投訴佢㗎。哦，係㗎。絕對係啊！你攞警棍出嚟嚇我喎，大佬，唔得㗎，絕對唔明嘅，原來入邊個世界。絕對唔得㗎。即係淨係即係好似係一個，即係我哋話齋管理員咧，就即係指揮咁樣樣嘅啫。指揮你呢度，我安排你呢度咁樣，有個秩序咁樣。安排食飯，我食完飯之後我開工，開工大嗌一聲啊！邊個期數開工咁樣，就係咁。跟住我帶你去，你睇醫生啊？病係咪病啊？病我帶你睇醫生啦，帶你睇醫生。咁你做職員嘅時候咧，有冇滿足感㗎？有冇滿足感嘅位？絕對冇啦，都係打份工嘅啫嘛。係咯。打份工嘅啫，點滿足感咧？唔通你話我管理嗰個囚犯好好，或者係嗰啲囚犯好服我，咁就好有滿足感咩？冇啊。冇嘅，絕對冇。其他嘅同事都你眼見佢哋有冇佢哋嘅滿足感？打份工。都係打份工嘅。係啊。咁都真係幾灰下嘅喎。都係打份工。係嘛？係啊。OK，咁你譬如話你喺你做職員嘅時候，你就覺得係。即係囚犯其實都係冇乜嘢啦，一啲貨物咁樣樣啦嚇。唔係咁開頭我哋叫做 passing out 出去嘅時候咧，其實係驚嘅，其實驚囚犯嘅。即係驚有啲就特別惡，學你話齋。係咯，又唔知佢咩料噶嘛。咁同埋
啲囚犯見你新阿 Sir 咧，會兇下你係啊，即係啲眼神啊，鄙視你啊，即係新仔啊新阿 Sir 係咁啊。會㗎。OK， 即係都會驚，反而係驚佢哋，咁但係即使你手執拳，係耐咗就當然係唔會啦，即係好短時間就適應咗㗎啦。係即係都係做嘢咁樣去計啦嚇。咁到你去到成為囚犯嘅時候，你會點樣睇佢哋嗰啲人，同埋點睇個職員啊？都係咯，都係 hea 住翻工嘅啫嘛。即係你都直頭覺得佢係 hea 住翻工嘅。絕對係啦。即係你譬如你換咗個角度咧，你會覺得哇你咁 hea 嘅，你點樣打工啊？懲教處嘅同事職員咧，佢哋運動量好少嘅。即係佢唔係話，佢哋唔使操嘅。要，佢一樣要操。咁但係你經過一個年紀，因為你嘅工作環境，其實你係坐喺度睇住班囚犯嘅啫嘛。係啊，即係你唔會好似差人咁樣，你要行必噶嘛，唔會噶嘛，好少噶嘛。咁所以你有好多嘅啲嘅懲教處職員咧，除咗件軍裝之外咧，其實係即係啲好普通嘅人嚟嘅。係幾有趣啊！呢個分享。好，我哋第二節就嚟到呢度先。咁啊，轉頭翻嚟咧，咁啊，除咗 Tommy 會再講多少少啊佢嘅心路歷程之外咧，仲會同我哋介紹一啲好嘅嘢嘅喎。咁我哋轉頭翻嚟啊！城寨俾個感覺就係好立立雜雜、污污糟糟，好似係冇條理一個咁嘅廢墟。但其實城寨係一個由人組成嘅有機體。我係 Lance， 你睇緊嘅係城寨。好翻嚟啦！我又即係有啲位好得意啊！咁我頭先我哋咪後都喺度討論咧，咁點解 Eddie Sir 可以做到咁耐嘅咧？係咯，即係咪有中間有啲分別㗎？有嘅。Eddie Sir 佢係由散仔跟住晉升到幫辦啦。咁我諗由散仔可以晉升到幫辦個階段係佢滿足感啦，就唔係個工作令佢有滿足感啦。咁當然啦，你個晉升做幫辦嘅時候咧，咁佢已經係進入一個管理階層啦。咁同我哋嘅所謂嘅散仔做嘅嘢咁枯悶沉悶嘅工作又係唔同，完全唔同嘅咁樣樣。係，我想問咧，嗱，你會見得到就係入邊個世界係點啦？亦都出到嚟咧，亦都有一啲入邊囚犯嘅朋友啦。你有冇見到佢哋中間咧喺入邊，即係佢出咗嚟個改變係點樣樣嘅？出咗嚟之後都有同入邊啲獄友係聯絡嘅，咁但係唔多，能夠即係繼續做朋友嘅人數唔多。咁同埋，但係都係啲普通嘅朋友，間唔中見下面食下飯。咁所以我唔太了解，不過感覺上係全部人，可能我比較怪啲啦，全部人係已經唔再想提起佢曾經坐監嘅事。咁當然我哋坐喺度，即係我哋坐喺度嘅時候，大家只要知道大家係咩底嘅，咁講咧係冇問題嘅。但係我知道曾經坐監嗰啲，即係嗰啲叫白手啦，唔再想人提起呢件事。即係唔會對其他陌生人啦，或者係一啲，或者喺佢生命入邊，佢可能唔係真係好想再去提起呢件咁嘅舊事，可能對佢嚟講會係一個污點咁樣樣。絕對係啦。但係你見到佢哋咧，譬如話佢有咁，佢真係犯法㗎嘛，好多都係。咁佢出到嚟之後咧，佢嘅性格啊，或者係嗰啲嘅改變，有冇見得到㗎？或者做事方式啊，嗰啲嘅改變，絕對會啦。
可能負面嘅比較多啲。負面嘅嘢反而多啲。係啊，因為點解咧？自信心會打擊走啦。咁同埋佢坐監可能令佢消失咗一啲嘢，失去咗一啲嘢。嗱，譬如好簡單啦，麥齊光以前嗰個嘅叫做經濟及發展局局長啦，佢係因為一啲嘅同一啲嘅同等嘅公務人員你係租我樓，我係租我，同相同嘅情況，我見過一個係醫生嚟嘅，係醫生嚟，係一間大醫院嘅主任醫生完全一模一樣啊 ，case 一模一樣個罪都係一模一樣，但係佢就上訴唔得啫。咁佢就冇咗醫生嘅資格啦。咁就跟住出到嚟之後，好似離埋婚添。即係乜成個人生好似就因為呢一單嘢冇晒咁樣。其實係好得意嘅，即係咧，即係坐監係一個好大嘅懲罰嚟嘅。即係我哋都會見得到咧，係坐完監出嚟咧，其實佢入邊咧係負面嘅嘢，學你話齋嚇，係多過正面嘅嘢。即係你所謂嘅重新做人，成日都話重新做人係唔容易嘅，絕對反而係出到嚟要重新做人咧，可能個難關仲重多咗。睇下你個人嘅心理質素啦。我睇到一啲嘅獄友出咗嚟之後，都係唔係咁順境嗰啲咧，係喺個社會嗰個嘅階層係比較高啲嘅，專業人士啦，自尊心啦，有啲家底啦，做一啲好高尚嘅職業啦，出咗嚟之後都係去唔翻以前嘅 level。反而比較低下啲嘅人員啊，冇乜嘢，即係低下。呢個好現實嘅就係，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即係譬如頭先都有提到，就係出邊個社會，即係我哋而家活在嘅呢個社會嗰個嘅階級觀念嚇。即係你如果你係高位嘅、有權有勢或者有名有利嘅，你坐個監就好似咧，即係佢本身呢個自尊感都強咯嚇。即係好似咧人生當中咧蒙上咗一個污點嚇，佢自己過往嘅嘢側邊嘅人啊嚇。未必真係咁樣睇佢，但係佢都可能會覺得佢咁樣去睇。其實坐監咧，只不過係你後半段嘅懲罰嚟嘅啫。其實整個嘅你坐監嘅程序咧，最難受咧係你打官司嘅情況。反而係打官司個心理壓力好大嘅，非常巨大。同埋官司係可能會拖你好耐。咁你睇我哋嘅前特首曾蔭權先生3年4年，仲打排到17年啲，排到17年啊！佢即係先上庭。咁你話嗰個承受心理壓力係幾大啊？非常大。咁呢個嗰個心理壓力嗰個對你嗰個痛苦指數咧，其實係大過坐監嘅。你坐都可能係坐可能一年或者一年多啲，咁但係你之前嗰件事咧係會困擾你好耐。反而我聽落咧就係，反而喺坐監嗰段時間，譬如我聽到就係你之前你打官司嚇，係一個承受心理壓力好大嘅時間啦。中間坐監，你入到去就係適應嘅啫，係咪？你反而係好平和地過日子，個痛苦只係你擔心你屋企人。但係之後出翻嚟你就承受人哋嘅眼光啦，人哋嘅説話啦，人哋嘅態度啦。其實坐監反而唔係最辛苦嗰段時間嚟咯。當然你坐得長嘅，梗係辛苦啦。如果譬如話好似林夢熊咁樣18個月咧，其實佢單官司都拖咗佢2-3年啦。咁其實當然啦，佢係有錢啦。你可以想象下一個冇錢嘅人，就唔好話冇錢啊。譬如話你打官司使你100幾廿萬㗎嘛，咁啲錢係點咧？嗰個心理壓力係點咧？你有好多人生大計你做唔到㗎咯。前途又點樣啦？係啦，前路又點咧？你即係擔心好多嘢咧，即係整個嘅你即係司法程序咧，打官司嗰度咧，其實係好痛苦。即係所以而家呢度係黃絲嘅電台係嘛？呢度我呢個節目就乜都冇。係啦，我即係譬如話而家警察咁樣係唔係都拉你先，跟住就勾你擔保。咁唔知告你乜嘢，其實你係好大嘅懲罰嚟嘅，係好大嘅懲罰嚟嘅。明白。當佢真係可能佢勾你擔保，1個月要去警察局報到一次。咁你如果佢想去留學，留唔到噶咯喎。去外國讀書讀唔到噶咯喎。跟住好啦，真係正式落去 charge 啦。
咁啊你要籌謀點樣打官司啦。係啊係啊。就算你係認罪，你請個律師同你認罪，10萬8萬都走唔甩。如果你唔認罪，你更加金錢上邊啦、心理壓力上邊啦、前途上邊啦、生活上邊啦，其實所有嘅嘢就係因為呢一個俾人拉一拉，咁就全部都好似困住晒喺個死局入邊。冇錯，反而係真係有個決斷，你係要坐監啦。咁之後咧係你反而可以 plan 啊，係咪？冇錯，係你係。即係如果唔係你連 plan 你都冇得 plan 嗰下，就係個死局啊！個死局就係你喐都喐唔到嚇，又唔即係生又唔係死又唔係咁樣呢一種嘅痛苦。係啊。係啊，好啊，咁我哋即係嚟到呢個環節咧，咁我知道 Tommy 咧有啲好嘢想介紹俾大家喎。唔係好嘢嘅，咁我覺得係一件好難得嘅事嚟㗎，係啊呢樣嘢。安靜嘅話，琴日即係叫我嚟嘅時候，準備下啲分享下啲嘅電影啊、書啊，或者音樂啊。音樂咁其實我係我其實年紀好大㗎啦嚇，所以聽音樂咧我都係聽翻80、90年代嗰啲音樂啦嚇。咁近期啲咩歌星我完全唔識㗎啦。我都唔識。咁電影就因為我工作比較忙啲，咁其實同埋我睇電影咧係，我覺得係一件好沉重嘅事嚟嘅。好沉重嘅事。好沉重嘅事。所以就睇戲係比較少啲嘅。睇書就更加添啦嚇，因為而家網上面嘅世界太多嘢睇啦，咁啊所以睇書更加少。仲有就係而家嗰個世界嘅世事變化咧，係比電影更加精彩，係比電影更加橋段豐富。咁所以每一日都發生緊呢啲不可思議嘅事。我對睇新聞咧係好有興趣嘅。OK 咁安靜叫我介紹到，咁我就或者賣下廣告啦。咁我喺由我嘅我接咗件事，犯法件事嚇，叫犯法件事，咁一路去到坐監，跟住放監出嚟咧，我寫咗40篇文出嚟嘅，40個網誌咧叫做嚇。我覺得嚇。其實唔係嘅，基本上係有個朋友咁嗰陣時係因為有雨傘運動，雨傘運動咧就傳聞咧會好多學生係會俾人檢控嘅，可能甚至乎坐監。咁嗰陣時我就寫咗一篇嘢，一段嘅文字咧，大概話俾佢聽坐監大概係為啲咩嘅一回事咁樣，咁就俾咗個朋友，嗰個朋友叫蘇浩。咁阿蘇浩睇咗，喂都 OK 喎，不如你有冇興趣寫下網誌啊咁樣？咁好啦，咁就喺個迷米嘅網站咧，就寫連續啦嚇，叫做1年啦，寫1年啦，咁就偷下懶啦，咁啊寫咗40篇，由被檢控嘅程序嘅心理壓力，跟住去到真係入冊入獄。跟住喺入獄嘅入邊咧係啲有啲咩嘅環境，喺荔枝角係點樣，去到邊度係點樣，去到邊度點樣，以至到出冊放監嘅心情咧，都由頭到尾大概都寫得出嚟嘅。你點去面對你自己？其實我覺得嗰個好難得個位就係咧，好多人啊，學你話齋，佢唔敢再睇。係咯，你點樣去應付呢一種嗰個心理嘅狀況？即係你要將自己呢樣嘢搬出嚟俾全世界知道喎。第一呢個嘅勇氣好大嘅。第一可能係我自己性格問題啦。第二就係我可能以前係做過懲教處啦。係啊。第三就係尤其是係做過懲教處添。第三就係唔係所以我只係我更加唔怕啦。咁同埋第三咧就係我件案件咧係牽涉到一啲嘅明星嘅。咁嗰陣時都已經上晒報紙㗎啦。咁我覺得呢啲其實係事實，係不可避免嘅事實。咁人哋打你個名上去都知道你個過去咯。咁亦都有晒，即係永遠呢個 record 啦，永遠，所以你避都避唔到，走唔甩嘅。咁不如大膽啲啦嚇。尤其是而家網絡世界，咁所以我喺所有嘅 Facebook 又好 ，Instagram 又好，所有 social network 嘅自我介紹咧，我一定話喂，我坐咗監嘅。如果你再同我做朋友咧，我會好珍惜你份友誼。如果你選擇唔同我做朋友咧，我尊重你決定嚇。咁就係咁咯嚇。咁可能阿蘇豪見到我，都呢個人都幾怪喎。係咯，不如你係咁，你又真係有啲咁嘅經驗，咁會唔會寫出嚟咧？俾啲真係會被拉嗰啲人一啲嘅得着咧？其實係有㗎。係嘛？有好多人睇咗之後咧，係私信我佢哋會真係犯得法。
真係犯咗法，即係大概有啲問題想問我話到底點啊？好多好多嘅，好多嚇，即係佢哋犯咗法，即係佢哋入邊嘅即係嘅無奈啦，或者係佢哋嘅迷茫啦，唔知道係咪？未入去嘅，你入咗去揾唔到，入咗去同只能夠用書信交往啊，唔可能喺網上交往噶嘛。即係總之佢未入去，有好多疑惑嘅，好多疑惑，佢就會問你啦，咁樣係啦。即係呢個位就係好難得，就係我諗你都冇諗過係嘛？即係估唔到係原來自己呢段經歷係相對嚟講可以幫助到其他咁樣。我都係睇下嗰陣時啲學生，我話啲學生啲大學生，如果真係咁樣俾人拉咗，咁入邊啲環境，哇！即係早啲講俾佢聽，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就係恐懼係嚟自陌生嘅。係你唔陌生你就唔個恐懼感就會減少咯。係啊，絕對係。係咁，所以我話想減少佢哋恐懼感啫。嚇，有冇啲真係後尾係入咗去㗎？有啊，當然啦，真係有嘅。係啊，未唔知佢出翻嚟未？唔係佢再唔聯絡我哋，即係就即係可能已經出咗事嘅。係啊。嚇！喂，咁你喺你寫呢個 blog 啦，寫咗成40篇文章啦，你中間你重新經驗、重新體驗過你自己嘅嗰一啲嘅道路啊，係嘛？喺你入邊當中，你有啲咩嘅變化？你發覺，或者你有冇啲新嘅得着咁樣？喺你重新去得着就練下你嘅文筆咯，係啊，冇乜得着嘅其實。冇乜得着嚇，反而嗰個得着係可能係帶俾到其他嘅人一啲嘅。得着就係可以有上咗嚟2次啦，係咯。唔係，我覺得係一件好難得嘅事，即係有時咧係，我覺得呢個位好緊要嘅，即係我哋唔需要睇低我哋自己咯，即係總之我哋嘅過往啊。即係學你話齋，喺有啲人眼中係一啲污點嚟嘅，佢連提都唔想提，但係反而咧，即係有時將個心胸敞開啊！我覺得呢個勇氣好緊要㗎。其實呢個係香港嘅一個文化嚟嘅啫，係就幾時我識到好多台灣朋友，坐監喺台灣嚟講好平常。或者我識咧美國啲朋友，好平常嘅啫，好平常嘅事添，點解？好平常嘅。即係其實有時都係人生經驗嚟啫嘛，即係正等於我哋要做手術未入醫院咯，唔係代表我哋想病㗎，係咪先？即係譬如話你所謂嘅犯法，有時你都可能係無心之失嘅。咁當然，即係如果作奸犯科嘅講，當然係唔好啦。唔同啦，係啦，你真係做，你知道錯你都去做，同你有時可能係我哋為生活嘅。而家個世界個法律嗰個嘅包含面好大。我哋所謂呢啲叫文科罪案啦。真係有時係可以講係無妄之災嘅。咁其實我頭先講啊麥齊光嘅 case，咁我識得個真係主任醫生啦。揸貨車揾食嘅撞死阿婆，一定坐監噶啦，一定坐噶。無論你點慘啊點都好啦，你只要你證明到你係超速。咁超速70，你行到75撞死阿婆出嚟嘅時候，一定坐噶啦，仲係唔判得唔輕嘅，將判得唔輕嘅，起碼都2年幾3年嘅。你令我諗起咧，之前有一單咧就係小巴撞貨車咧，就係小巴個司機65歲，個貨車司機70歲。喺我屋企附近啦，喺錦上路嗰頭係咯，即係好經常搭過添啊，我哋係嘛？係我記得你個 Facebook 係話你嗰條路，即係好傷心嘅一件事嚟，即係呢啲一定有判啦，因為有死人啦，係嘛？係啊，總之你係撞死人，只要你係證明到你係超速係違例，一定坐嘅。係啊，即係入邊其實好多唔同嘅故事啦，即係喺間房入邊，我相信係可以見到一個大千世界，就唔係個個都係窮兇極惡嘅。唔係有啲好 nice 嘅。係入邊好多佢哋好簡單啫嘛！你許仕仁係咪窮兇極惡啊？絕對唔係啦。你貪心啫，即係貪錢就另計啦，係咪？即係佢哋可能有，但係可能對佢嚟講，只不過係工作嘅一部分，唔知道啦嚇。有啲人即係每一個人都我睇佢哋應該係叫做我哋俗語叫做食滑咗啦，滑咗牙啦已經。係啦，做到滑咗牙啦，都唔。係咯，咁所以喺入邊唔同嘅故事，我哋都會見得到好多嘅，比起我哋平時嗰種嘅刻板嘅印象，即係好唔同。喺坐監有一個得你個得着啦，坐監嗰個得着就係你識到各方人種啦，臥虎藏龍啦，一啲主任醫生有啦，好高醫術好高啦，上市公司主席啦，
一啲私募基金嘅經理啦，或者老闆添啦。好多呢啲臥虎藏龍嘅人，係你估唔到嘅，估唔到嘅，估唔到，即係估唔到係一個。我亦都另外係識得個黑客。黑客啊！即係網絡黑客。網絡黑客佢係靠網絡黑客去揾食嘅，去偷一啲嘅金錢，唔係金錢，偷一啲嘅建築圖則。係唔係個受人指使。槍手嚟嘅。佢講你故仔話，好似啲電影咁嘅。係啊，即係嗰個過程點樣 hack 入去。一間好大型嘅保險公司，唔係一間建築公司嘅圖則庫入邊咧。原來係個情節係你想像唔到，比電影更精彩嘅。係啦，即係呢啲好多嘅古仔咧都可以聽。係啊，哇！真係好多謝阿 Tommy。咁啊到我啦。咁我今日咧就其實好 surprise 嘅，因為咧我即係唔好話近排啦，即係譬如話喺我哋心理學上邊咧，咁就有一個實驗咧，咁就好出名嘅。係。咁就係史丹福大學嘅一個實驗嚟嘅，咁就係咧佢嗰陣時喺就做咗喺直頭喺 Stanford 個大學個地牢嗰度咧，就做咗一個虛擬嘅監倉。我聽過呢件事。係啦，我介紹呢本書咧就係呢個 Lucifer Effect 路西法效應，好似好厚咁樣樣啊。其實佢就將成件事咧就全部寫晒出嚟嘅，係點樣樣咧？就係佢哋嗰個嘅研究人員啦，就揾咗一班好似好單純好平和嘅學生，即係冇嘢嘅咁樣嘅大學生，咁就將佢分為兩批抽籤，就係一班咧就係做叫獄警啦，一班咧就係做囚犯咁樣樣嘅。咁佢喺入邊咧就過零兩個禮拜嘅一個嘅監倉嘅生活。咁佢發現咧，當嗰啲人一成為嗰個角色嘅時候咧，呢個嘅實驗好出名咧，就係發覺咧原來人嘅性格啊，人嘅點解有啲人會變成窮兇極惡嚇？點解會佢？因為佢呢個教授佢專研究人嘅黑暗面嘅，就係當佢擺落個情景度，當佢有權力，或者係當佢成為一個囚犯，當佢身份被剝奪，佢哋成個嘅性格就會出現轉變。平時嗰啲以前好單純啊，着住件風褸啊，好 hippies 嗰啲嘅學生啊咁樣咧，佢一變成一個有權力嘅人嘅時候咧，佢就頭先我所講咧，佢哋會攞棍啊、攞繩啊，就係佢要控制嗰啲嘅人嚇，跟住就發生咗好多嘅一啲嘅衝突啦，打鬥啦、談判啦，甚至乎係受傷啦、心靈受傷啦咁樣，成個嘅實驗咧就係得出咗一個好震撼嘅結果，就係佢哋全部本來一班咁單純嘅人變成一班咁醜惡嘅人，即使連個研究者本身佢自己都好似入咗去一個局入邊咁啊，佢都成為一個操控者，因為佢係喺入邊做一個好高職位啊！我要你有啲咩嚟，你要問我啦嘛，係咪？佢 even 係譬如話去到有個場景咧，就係當啲人去啲爸爸媽媽去探嗰啲嘅囚犯嘅時候，咁當然啲囚犯都係啲大學生啦嚇，即係佢哋好真實嘅，所有嘅嘢全部都好真實。去探啲囚犯嘅時候，個阿媽就話：我覺得我仔係憔悴咗好多啊，好唔開心啊，佢好似有啲嘅變化咁，我好擔心。佢自己都會去防衛，就係喂，其實係你個仔個性格差，唔關我呢一個實驗事。即係佢都會佢自己內在都出現一種扭曲啊。佢為咗捍衛佢自己要嘅呢一個身份，呢一件成件事咁樣，所以好 surprise 咧，就係今日咧聽你講到咧，就係即係點解你由頭到尾都令我感覺到係原來喺香港呢個文化下邊啊嚇同外國嘅監獄嘅文化咧，原來係好唔同咯嚇，即係尤其是當你話到俾我聽，原來啲人 hea 嘅時候嚇，即係我哋冇諗過㗎。係嘛？原來你喺監倉入邊，你以為嗰啲嘅職員啦嚇，原來職員係一個你哋恰當嘅稱呼，可能呢個稱呼都令到你哋嗰個嘅身份嗰個感覺好唔同。喂，我打份工嘅啫，你唔好當我我要管理乜乜乜，我要控制你乜乜。即係當你頭先講到話唔中意聽到係獄警獄卒呢個名字嘅時候，其實當下嗰一下咧，我就有呢個好強烈嘅感覺，就係佢哋唔係要去控制你啲乜嘢。佢唔係要去命令你要做啲乜嘢，
冇噶，我都係收 order 做嘢啫嘛。係咯，我都係只不過翻工放工嚇，我出到去即係放咗工我就要翻屋企或者係出去玩咁樣，我有我嘅人生。而相對嚟講咧，喺呢個實驗入邊咧，或者係喺外國嘅監倉入邊咧，就係佢哋將嗰個身份啊睇得好重。佢係一個警嚟嘅，警係點樣樣咧？總之我就要控制咯。你唔乖，你唔聽話，我就要令到你乖，令到你聽話，係嘛？總之我係比你優越嘅，總之你係一定係比我低下嘅，所以我可以去恥笑你，我可以去嘲弄你，甚至乎我可以去欺凌你，而所有嘅嘢係你應該承受，因為你做錯嘢嚇，你係抵死嘅。咁嗰啲囚犯當然亦都係會反抗咯。喂，我只不過係喺度坐監啫嘛，我都係一個人嚟噶嘛，但係你唔將我當人看待啊嘛嚇，成件事就好唔同啦。所以喺我哋嗰個佢呢一本書所講到就係咧，喺我哋情景下邊啊，即係譬如話係如果嗰個情景係令到嗰班人佢覺得自己擁有權力。呢個好唔同噶嘛，你都冇權力嘅係咪先？或者你冇呢個權力嘅感覺，啲職員冇權力嘅感覺係咪嚇？即係我唔係要做啲乜嘢嘅。佢當佢擁有一個權力而去擁有一種慾望嘅時候咧，其實個人就會變咯。無論你個人幾咁天使都好，佢都會變。我好中意咧，佢喺嗰個序入邊咧，佢講咗一個故事。咁啊話説咧，就係有個畫家，咁啊佢就畫畫咯。佢見到一個 BB 好似天使咁樣樣，好靚嘅嚇，咁佢同佢畫咗一幅畫咁樣。咁跟住咧，其實咧佢等咗好多年嚇，都揾唔到一個咧。其實佢想畫天使與惡魔嚇，佢淨係揾到個天使，等咗好多年都揾唔到。咁啊，直至有一日咧，佢去到某一個國家入邊啦，見到一個男人就同佢去乞討啊嚇，你俾錢我啦，俾食物我啦，我好肚餓。咁跟住佢見到一個男人嘅時候，就發現哇，係啦，係你啦，你一個惡魔嘅樣咧，就應該係咁兇狠嘅。even 你去乞討一啲食物嘅時候，你都係咁兇狠嘅嗰個樣，即係學你話齋，你喺入邊見到啲人好兇惡嘅嗰個咁樣。然之後咧，佢就將呢一個男人咧帶到去個畫室，喂，我可以俾食物你，你過嚟啦，你做我模特兒啦，我幫你畫畫啦咁。跟住咁佢當時咧，佢個幅天使嗰 BB 咧嘅畫喺側邊嘅。咁嗰個魔鬼啊嚇，嗰個魔鬼模特兒咧，一見到個天使 BB 咧，佢就喺度喊啦。嗰個天使 BB 原來就係佢嚟嘅。原來同一個人，我哋都擁有天使與魔鬼嘅質素喺我哋身體入邊嚇，即係甚至乎喺我哋監倉入邊嘅人都好嚇。頭先所講啦，職員都係人係嘛，囚犯都係人嚟嘅。囚犯我哋出邊個世界聽落去以為入邊一定係衰人嚟嘅。但係原來未必係嘅喎。even 個殺人犯坐喺你側邊嚇，喂，佢因咩解救會殺人？可能有佢背後嘅故事啦，亦都係佢係咪每一個都係咁窮兇極惡咧？即係佢哋可能有好多嘅無助啊，好多嘅委屈啊，或者係佢有佢背後難過嘅地方啊咁樣。可能只係一時間諗錯嘢，行差踏錯，而佢哋每一個人喺佢嘅生命入邊，其實佢都可以有佢轉化嘅機會咯。即係譬如好似你咁樣樣咧，就我好欣賞嘅地方就係你可以將自己轉化，將有經驗。我覺得呢個位真係好難得㗎，係啊，即係同埋係一個令人感動嘅位嚟，唔容易。喂，坐過2次喎，仲要以前真係喺度做嘅喎，你點樣面對佢哋先？面對佢哋都難啦，你仲要寫埋出嚟喎，係咪？即係呢一個嘅轉化位，而從中可能係無心嘅，就可以幫到一啲另外嘅人，即係。正等於上集啦，我訪問阿周華山博士嘅時候啦，我哋都同樣提到就係我哋點樣接受我哋自己嘅過去。頭先所講，即係嗰啲比較社會地位比較高嗰啲咧，佢更加難以接受佢坐過監，所謂嘅呢一個嘅污點，呢一個嘅過去。但係喂，唔係嘅喎，即係嗰啲本來都已經我本來都爛仔㗎啦，我唔介意俾你知我更爛仔啫，係咪先？反正我周邊嗰班人可能坐監係英雄主義添，係咪？我劈你2刀跟住入咗去，我有幾威係嘛？即係呢個係佢內在嗰種缺失嘅一個反轉啦嚇。咁所以歸根究底，我哋都係點樣接受我哋自己呢一個嘅人生咯？係啊，無論係即係犯過法也好，坐監也好，冇坐監也好，其實都同樣地，喂，好似 Tommy 咁樣，喂，好難㗎。
你去講出你自己呢個經驗，完全唔容易嘅。其實坐監只不過係一個法庭認為你做錯事嘅啫。咁有時你喺人生入邊有好多做錯咗事，其實唔經法庭嘅，咁你都可能好有罪疚感。係啊，即係尤其是例如你對你嘅伴侶不忠，俾人發現咗，咁其實都幾醜噶嘛。係啊，都幾醜噶，真係呢啲事咁啊！但係我哋又經常聽聞啦嚇，同埋係即係坐監其實都係一個人生經驗嘅一部分咯。唔係個個人生經驗，係唔係個個人生經驗？即係對於某一啲嘅人嚟講嚇，其實如果當你將佢係視為呢個人生經驗嘅時候，你可以將佢變成你接受咗佢之後，你唔介意，反而其實側邊嘅人都唔介意。冇錯，我覺得係咁樣，即係正等於你袒露，喂，我係坐監嘅，你願意成為我嘅朋友，我多謝你，係嘛？跟住我覺得反而呢一個位就係我中意呢個坦誠咯。係嘛？即係你有感覺，喂，其實你都唔係衰人嚟嘅啫，係咪？即係當你接受你自己嘅時候，你就會變成一個好人嘅啦。即係人哋就會願意接受你。咁啊，好多謝咧，今日阿 Tommy 嚟接受我嘅訪問啦，亦都分享咗好多即係關於作為一個懲教處職員同埋呢一個嘅，我要開始改口前懲教處前懲教處職員啦，同埋亦都係一個前釋囚啦，係啦嘅人士啦。咁啊，而家係一個都活得幾好嘅一個商人啦。咁啊，即係人生係可以充滿唔同嘅希望嘅。咁我都希望今集咧可以將呢一樣嘢咧帶俾大家。咁啊嚟到呢一度咧，咁我亦都提醒大家咧，咁就城寨需要你支持啦。咁啊希望大家咧為咗維持我哋即係幫助我哋咧維持呢一年可以有優質嘅節目咧，大家多多捐款啦。咁啊今日就到呢度為止先啦。咁啊多謝 Tommy 嚟到呢度，多謝大家，拜拜。城寨俾人嘅感覺係一個黑暗嘅地方，但係入邊嘅人發奮圖強，人生光明。但係我哋而家活喺呢個大都市底下，喺繁華之中，人生好似更加多嘅痛苦，越嚟越黑暗。究竟點解呢？你睇緊嘅係城寨，我係安靜。